又要生活方便，又要品質居住。嗱，你睇下呢個紅水一品覺得點樣咧？一嚟到門口咧，已經感受到佢嘅質感啦。電梯到小區，整體嘅話咧，大理石做嘅園林嗰其實真係好舒服舒適嘅。而家咧，我哋上去園林嗰度睇下。今日嘅天氣好舒服，行喺小區入邊咧都覺得好涼爽喎。嗱，小區園林咁靚，然後再加埋我哋嘅會所，真係唔需要離開小區咧，已經有好多娛樂設施噶啦。咁園林咧保持得咁好嘅原因嘅話咧，除咗喺收窄開發商嘅話咧，個園林造價好高之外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嘅話咧，其實佢啲皮草嘅話咧都有專門嘅護理方式嘅。我哋咧正常嘅小區咧都會係冇做呢一種鋁構板一樣嘅嗰個即係排水渠。西湖營，你覺得點樣先係最靚嘅咧？呢套東南位嘅採光，你覺得點樣？一入嚟，哇！啲陽光都響晒間屋嗰度啊，然後咧陽台出邊咧又一啲遮擋都冇喎。嚟，志偉先，我哋往前推一推，睇下呢個陽台咧有冇遮擋先。哇！真係好多樹，成個園林嘅話咧都可以睇到佢嘅景。仲有嘅話咧就係房間咧，雖然係93方到啦嚇，但係一啲都唔會顯得細嘅喎。往前走啊，親愛的。西陽台咧，成日都驚唔夠用喎。嗱，加多咗個地方俾你。咁然後嘅話咧，呢個廚房 L 型嘅，其實兩個人做嘢都唔怕。不過咧，擺冰箱可能就唔係太夠位置啦。而家咧，我哋去睇下間屋其他情況。三房一衛嘅配置，呢個咧就係我哋個衛生間。其實個大細咧都夠用嘅。如果咧你住2到3個人咧，我都覺得 OK 嘅。房間咧，重點同你哋介紹啦，3間房無敵好嘅採光。因為咧啱啱好呢個戶型咧係東邊位嚟嘅，所以每個房間嘅採光都非常好。嗱，我哋而家再睇下呢個細房嘅。哇！你睇下而家都有風㗎，點解會咁樣咧？首先我哋呢個係東南位嘅，咁然後增加咗一個窗嘅對立，佢做得非常之好。然後我哋呢個位置嘅窗度未開喎，如果你有開咗嘅話，呢個採光就 very good 啦。嗱，呢套房咧，我覺得你要揾細戶型嘅話，呢個其實好 OK 嘅，可以考慮一下。紅隧一品咧嘅大三房有個特色嚇，第一咧係朝北嘅，但係咧會有一個非常之大嘅陽台。嗱，睇下我哋出邊嘅情況下，其實都好開揚㗎。呢一套咧啱好挨近咧就係小學，咁樣咧前面咧唔會有太高嘅遮擋。我哋呢套咧中樓層9樓咧一啲都唔影響。大客廳咧呢個尺度咁其實 OK 㗎啦，而且嘅話咧加咗呢一個通風採光窗，整體嘅話咧開咗窗一樣有風嚇。夏天咧唔需要開太多空調。廚房嘅空間位都好夠㗎，可以去睇下。行入去咧，佢又帶個窗喎。其實嗰2個人做操作位咧都完全係夠嘅。大三房咧就係房間大、衞生間大。嗱，呢個空間咧其實咧有放咗啲嘢㗎啦，業主。但係嘅話咧都夠地方擺嘅都放咗床啊，放咗櫃嘅話都有位置。然後咧我哋呢個工位嘅話其實一啲都唔細嘅，俾人嘅感覺嘅話咧就係游刃有餘啊，即係都有好多位可以入嘅每個房間嘅大細嘅話咧，都唔會俾人哋覺得話你擺咗床之後咧就冇位置咧擺我哋一個衣櫃。主臥呢度嘅話咧，其實個俾人嘅感覺嘅話咧係放咗衣帽間之後嘅話咧，完完全全有地方放床、放梳妝台，仲係一個套間添。嗱，你睇下呢個衞生間。可以大房咧，何必細房？呢一套115方嘅話咧，住3到4個人咧，完完全全係足夠嘅。大戶型咧，紅水一品冇咁多選擇，但係啱啱好出到一套咧高樓層140方，大廳、大陽台、大客房，仲有一個大廚房。然後咧，大家好多人都會吐槽喎，點解紅水一品咧冇景觀好嘅大戶型啊？呢套唔會喎。我哋去睇下個陽台嗰度，行出去嘅話，其實個視野都冇太多嘅遮擋下。低樓層咧確實係會嘅。咁然後嘅話咧，
仲可以做到超大嘅一個3房。嗱，我哋而家去睇下房間嘅情況。首先咧，個廳咧係 book 咗一個房咧搞到咧個廳咁大，咁咧完完全全可以改4+1。其中一個房間嗱，你睇下呢個方數啊，其實咧都已經有超過10方噶啦。咁樣咧2個衞生間，呢個咧係公衞嚟嘅，嗰個新分離係做咗嘅，每一個房間咧都好光猛。嗱，而家嘅話咧，日頭11點鐘咁樣，要陽光咧有陽光，要採光有採光，通風一定係夠噶啦，因為咧呢度係27樓。嗱，睇下我哋嘅主卧。主卧咧老老實實咧，如果你要挑毛病嘅話，你可能會覺得佢細啲，但係嘅話咧，我哋入衣帽間啦，我哋嘅衞生間啦，其實全部都係配齊嘅。OK， 最後咧俾你哋睇翻呢個大廚房啊，因為我覺得真係好驚喜。嗱，雙開門冰箱咧又放得啦，3-4個人咧做嘢一啲都冇問題嘅。然後點樣辦啊？嚟睇房咯，因為嘅話呢間真係覺得好正啊。OK。